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連續講幾頁，包括空空嘅籃子、鮮甜嘅番茄、當籃子遇上番茄同埋籃子與番茄嘅音樂旅程。咁其實呢幾頁咧都係幫助我哋準備去彈奏和弦嘅。咁首先我哋先去一去空空嘅籃子喎。咁我哋可以跟隨住本書嘅呢個提示啦，即係兩個黑鍵嘅左邊嘅呢個音，同埋三個黑鍵組就嗰兩個黑鍵之間嘅呢個音。我哋兩隻手分別用1同埋5手指去彈出嚟嘅。我哋首先可以先喐一喐我哋嘅呢兩隻手指先啦，跟住我哋就試下喺琴鍵上面咧揾晒全部嘅空空嘅籃子咯。有冇人估到點解呢個係一個空空嘅籃子嘅咧？咁我哋試下再聽一次個聲音咯噃。咁原來咧呢個聲音嘅距離咧，我哋喺音樂嘅術語裏邊咧，我哋叫一個完全嘅5度 perfect fifth。咁 perfect fifth 咧完全5度，我哋會聽到一個比較空洞嘅聲音。所以咧呢陣時，我哋會用一個空空嘅籃子咧，俾學生一個形象化嘅通過聽覺同埋視覺連結，等佢咧會容易啲認到呢個聲音嘅效果嘅。咁留意一下，如果咧小朋友嘅手唔夠大嘅話，我哋可以用雙手去揾佢出嚟嘅。我哋雙手可以試下用3手指都可以嘅。跟住就可以俾小朋友咧喺下低鍵盤裏邊咧填顏色，揾晒呢個空空嘅籃子出嚟啦。咁跟住下一頁咧，鮮甜嘅番茄喎。咁你一樣可以跟住圖上面咧圖示去揾一揾兩個黑鍵嘅右邊，即係呢個音。同樣我哋咧可以喺成個琴鍵揾晒出嚟嘅。呢次咧，我哋會用鮮甜嘅番茄去形容啦。咁有冇人估到點解咧？因為好多時一開始去學嘅時候咧，我哋彈嘅時候冇想像住一個點嘅聲音，好多時咧可能會發出比較生硬嘅聲音，即係例如咁呢啲可能比較刺耳嘅聲音。所以我哋可以想像一下，呢個係一個好甜美嘅番茄。咁你彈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有呢個想像。咁就唔會發出一個咁生硬嘅聲音啦。咁注意一下啦，我哋彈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唱埋出嚟嘅。我哋用拉佢出嚟啦，啦啦啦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可能同一個拉出嚟啦，但係咧，因為人聲咧嗰個幅度嗰個高低音個音域係有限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咁我哋最重要咧係培養歌唱嘅一個習慣同埋意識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咧彈奏一個和弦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個標題就叫籃子遇上番茄咯喎。咁咧，如果我哋一般彈奏和弦咧，我哋原本就一隻手彈3個聲音嘅，但係呢個可能對初學者比較難，所以咧我哋就變成一個咁嘅彈法，彈個籃子出嚟。之後再加上番茄，加埋一齊。咁呢陣時咧，你會聽到一個點嘅聲音咧，俾一個空洞嘅聲音，加埋呢個番茄，我哋會得到一個咧比較飽滿、一個圓滿嘅聲音，亦都比較豐富嘅。之後我哋亦都可以試下咧，喺唔同嘅位置咧，去將呢個籃子同埋番茄加埋一齊喎。例如我哋可以呢個位置咁同樣咧，如果學生嘅手唔夠大咧，我哋可以用另外一個指法去代替嘅。咁我哋嘅左手咧可以用3手指，右手就用1同埋3手指咁樣彈。
咁樣亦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結合翻我哋之前所學嘅節拍啦。我哋呢次咧就係有男子與番茄四兄弟喎。咁個四兄弟就係其實代表住嗰四拍啦。咁大家可以聽一次。我哋左手咧就會長按一個長音啦，而右手咧我哋就可以數住1、2、3、4，分別彈4下嘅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咁當然我哋亦都可以用唔同音區啦。咁去到咧隔離嘅番茄進行曲咧，其實進行曲係有一個好固定嘅節拍，所以咧我哋就加上之前嘅番茄四兄弟，我哋重複4次就可以成為一個進行曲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試下用男子同埋番茄四兄弟幫歡樂頌去伴奏咯喎。咁咧，我哋通過呢個方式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慢慢建立我哋嘅節拍感啦。咁樣，咁其實番茄同埋男子咧，亦都可以做多好多嘢喎。就例如我哋亦都可以試下自彈自唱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唱 Brother John 或者 Roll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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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得嘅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次啊。Roll Roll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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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r boat gently down the stream。Merrily, merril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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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ife is but a dream。又或者 Brother John， Are you sleeping? Are you sleeping? Brother John, Brother John, morning bells are ringing, morning bells are ringing, ding ding dong, ding ding dong。係咪好好玩咧？咁大家翻去試多啲咯噃。都係剩翻2個。